女士保濕，男士 Q time，純粹 podcast，女人唔可以 dry。試試初四同你你 bro bro 煲水。水， Hello，我係初四啊！我係試試啊，你過完個年啦，聽日就元宵節啦。係啊，喂，同埋咧好開心啊！其實咧係踏入呢個3月咧，我覺得有一樣嘢特別開心就係我哋咧過試用期啦，係啊，係咪啊？所謂嘅咁試用期，解釋一下先你。啊個唔係試用期陣間人哋咧就係誤會你試用我做你女朋友啊！屌，咁搞唔撚掂。呢樣我要再考慮下。屌嗱，你！因為咧，我哋其實好多開心嘢，因為咧，我哋都係好新啊。最初咧，我係形容咧，我哋係 BB 仔啊嘛。有一次又話，喂，我哋都未滿月㗎喎，點整下係啊，整下咧，就已經3個月啦，係係咪好啊。值得開心咧？係啊，我哋好快4月頭啦，咁就係8日啦。使唔使因為搞個8 8日日宴？同埋咧，呢度咧要講下咧，哎呀，好多謝我哋咧都有雖然真係唔多，都有一啲聽眾咧留下言啊，鼓勵下我哋啊，啲 M 下我哋啊，話哎呀好好笑啊，哇原來咁得意嘅感覺，即係好似好係啊，老土咁話，哇你每一個留言我都好開心，喂原來係真噶，係啊，但係你有冇咁嘅感覺？初時有啊，但係我哋咪後亦都會覺得，咦，原來你哋中意聽嘅嘢同我哋諗嘅嘢係唔一樣。但係 anyway 咧，即係我哋原來亂咁噏嘢都有笑位啊！大家覺得啊，同埋咧有一個留言咧，我想特別去講下，係長知識㗎。你記唔記得我哋有一集咧，就係我話嗰啲花槽咧，成日都啲黃色液體水樽咧，你仲話你冇留意過，咁我話係啊，你話咁點解佢要掉喺花槽咧？我會答你話佢有公德心咧。咦，有一個聽眾咧解決咗我哋呢個疑問啊，係啦，佢話係應該係啲貨車，即係總之啲貨車司機長途車，即係屙完落嗰個樽嗰度，然之後咧就紅綠燈位見到嗰啲花槽就會掟過去。啊，make sense 嘅。我而家諗翻係嘅，因為嗰啲花槽喺紅綠燈位嗰啲，你先會發現有呢啲黃色液體。真係㗎，真我係㗎，冇留意。你留哇，咁意佢哋個下啦。紅綠燈咪好撚黃咯。你等個紅燈，跟住你要開門衝落去放低嗰支嘢，跟住要彈翻上車。有衝落去咁有公德心啊，搞呢個槍掟過去嘅係咪啊？你通常見到嗰啲黃色液體係一支支凍喺度啊，定係東歪西倒咁樣瞓喺度啊？你而家見到個樣，佢又真係好似係凍喺度噶噃。嗱，咁一定唔係。如果佢喺車度掉出去，佢可以凍喺度咧，佢可以去表演真人 show，佢已經發咗達，唔使做房車司機，雜技嚟㗎。睇下嗰個聽眾仲有冇聽我哋呢一集，聽到之後，喂，又幫我哋答下，到底係行落車，佢見到嗰啲司機係行落車擺過去，一定係掟過去先？睇下我如果冇答。第時有機會留意到咧，我會打格仔放下個司機上嚟俾大家睇下，你究竟嗰下因為你咁問我，我又覺得好似係凍喺度嘅喎。係咧，係咪啊？即係落地咁樣。哦，咁佢都有公德心嘅，我都唔知點講呢件事。其實如果帶翻屋企，或者去到樓下揾個垃圾桶，就更加有公德心。唔係，咁有啲紅綠燈隔離咪有垃圾桶嘅咯。不過唔緊要，呢個唔係我哋斟酌嘅問題嚟嘅。係啊。咁我哋今日咧，因為聽日就又情人節啦嘛。上一個情人節2月14。我諗下先，我做咗啲咩咧？因為情人節多人啦，咁我同我男朋友係選擇留喺屋企 hea 嘅。咁但係咧，今年培育係咪？係啦，今年咧，我想講翻我嘅生日。講開元宵咧，就要講下生日男朋友點同自己慶祝。咁咧，試試咧就知道咧，喺我哋啱啱開嘅時候，其實有一集都講過，我係一個打扮好樸素嘅人嚟嘅。即係就算化妝我都係化淡妝噶嘛。咁咧喺我生日之前咧，因為
同男朋友已經咁耐時間，咁就想俾啲驚喜佢。其實自己都貪靚嘅，話晒都女仔嚟噶嘛。我就上網見到咧，有人有一隻磁石嘅眼睫毛咧，好似我以黐落去。為你學夏威夷俾個我有整隻咁核突馬仔嚟咩？嘆下嚟。乜嘢整隻馬仔嚟嘆下？我唔會做呢啲嘢咯。我個人你話咁低俾傾喜啊嘛調，，我咪笠個碼頭俾佢睇下你嚟㗎。點啊？假眼睫毛？你太唔了解我。咁我咪買咗個假眼睫毛啦。其實咧嗰陣時咧買完翻嚟，我都即時夾咗，然之後咧就 send 俾時事，就問佢：喂，你覺得點啊？咁其實啲反應咧，我覺得都 positive 嘅，即係會覺得啊，都唔係好誇張，但係見到有效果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到我生日嗰日，咁啊，因為係喺酒店 staycation。然之後臨出去食飯之前就輪流沖涼換個衫先出去啦。咁我沖先，到佢沖涼嘅時候我就執個樣啦。咁然後咧就化完個妝就夾翻個假眼睫毛啦。然後佢喺個浴室度行出嚟望住我，第一下呆咗，跟住就同我講：哇，有你個樣做乜嘢啊？係啊，屌！跟住我嗰下咧，即時第一下嘅反應咧，係好快咁樣，我隻右手就將兩個眼睫毛都掹咗落嚟，就放咗喺嗰個台面嗰度。咁然後咧，佢就行咗出去出面吹頭啦。佢吹頭嘅時候，其實咧，我一路望住塊鏡咧，我有少少覺得好似好尷尬定唔好意思咁樣，因為佢喺廁所喺個浴室度行出嚟望住我嗰個樣，係好似見到怪獸咁樣。唔係，你成個畫面，我係幻想得到。首先，其實我好多疑問啊！你講呢段嘢，第一，我聽你講，你哋都唔到夫老妻㗎啦。其實佢如果講一句話，哇！你做咩？我又唔知你點解會有咁少女咁樣，即係哎呀，即刻除翻佢擺低就死啦！因為佢好似見鬼咁啊，咁嚇。如果我可能唔理佢，咪同佢講話做乜？黐咗假眼睫毛咯，靚唔靚啊？咁你有冇諗過？你有冇諗過其實佢唔係唔係啊？其實你有冇諗過佢唔係乜嘢？佢話：哇，你做咩啊？咁可能佢冇話你醜樣喎，其實佢冇話嘅，咪係咯？你做咩啊？咁只不過佢冇話哇好靚啊咁。咁跟住點啊？咁因為把聲個語氣驚喜定驚嚇，我都仲係識分嘅。好明顯，佢嗰下唔係覺得驚喜，我係覺得驚嚇。OK，咁然後即時咧，我個反應就係死啦！我係咪好奇怪咧個樣？咁佢出去吹頭嘅，我咪話，咁我咪話我自己靜靜咁樣望住塊鏡，我就即係既然掹咗個假眼睫毛出嚟啦，咁。就望住塊鏡，執一執啲頭髮啊，可能掃一掃翻條眉啊，咁樣就等佢啦。跟住咧，佢吹完個頭，再行翻入嚟廁所望住塊鏡，然之後就同我講：我頭先其實係咪唔應該咁樣嘅反應咁樣講啊？佢話咦，佢有幾細心幾 sweet 喎，因為我即時嗰對手咧係好心虛咁，就掹咗兩個假眼睫毛落嚟啊！都掹埋。冇，我啲眼睫毛好想到其實嘅嗰下咧，哇，好驚啊！一掹，哎呀死，真嗰啲都唰一聲。磁石嗰啲咧係冇乜傷害性嘅，就算掹落嚟都唔係膠水，唔係膠水。咁跟住佢就問我，其實我覺得咁耐啦，我哋一齊，咁係啱啱開始嘅時候，你先會好認真去執個樣。因為我哋而家個重心其實已經放咗喺大家相處上面啦，咁我又唔係好明點解你突然之間會咁樣去黐個假眼睫毛落去咁樣，有咩問題啊？佢覺得我 over 咗咯，佢一路咧其實講咗幾次 over 咯，佢話突然間想扮下靚都有問題咩？
佢話如果我要出去開會見人啊，喺一啲 formal 嘅場合啊，佢就會好明白我要去dress up 同 make up 嘅。但係同佢食個飯，佢覺得 even 係我生日都好啦，都係好 casual 嘅日子嚟嘅，因為我哋已經將特別日子當平日咁過㗎啦。咁但係你打扮關佢撚事咩？對唔住。又唔係要佢打扮，你話你生日，我想你着靚啲就話反對啫。我自己着靚啲，整靚啲，其實有咩問題啊？好得意啊佢！我覺得你調翻轉，如果係話我 dress up 係為咗去見第二啲人、第二啲男士，你呷醋，咁我又覺得理解喎。佢唔會同你單獨約會，我打扮下，佢覺得你唔應該，呢個係難啲理解喎。佢唔係覺得我唔應該，佢係覺得我冇必要去整色整水。咁但係你知唔知道啊？我個眼妝只係黐咗假眼睫毛啫喎，而係冇畫眼影、冇畫眼線，乜都冇畫，係勁懶咁樣就係假眼睫毛，即係就係個睫毛翹少少啫。咁咧，其實講真，俾其他女人可能會覺得開心嘅，因為好多女人都話自己化咗個妝有啲咩特別嘅位咧，出街個男朋友問佢：你見我今日有乜嘢唔同啊？咁樣，跟住好多嘅岸直男或者鋼鐵直男都係睇唔到。剪咗頭髮，佢都唔知啊。換咗唇膏，但係佢唔係，佢一眼就望到我黐咗假眼睫毛，但係佢係好撚驚，佢可能覺得我講話想食撚咗佢。你戰鬥格啦，其實係咪呢個係咪因為根本係你個陰謀俾佢睇出咗啊？唔會啊，即係你哋係咪有暗號啊？一黐假眼睫毛就開波啊！我都冇喺佢面前黐過假眼睫毛，開咩波？但係我想講嘅係咧，佢將我黐假眼睫毛呢一樣嘢咧，喺度瘋狂延伸落去嗰晚，係啦，有得延伸，係啦。其實你知唔知道咧？我覺得如果佢見到我覺得好驚嚇嘅時候啦，咁佢講到去邊一度停咧？佢講到去其實我覺得你平時個樣都 OK，視正順眼噶啦，唔使搞咁多嘢。佢講到呢一度咧，佢已經可以停噶啦。其實我私底下呢度可能會覺得開心嘅，我覺得係啦，因為話你唔使專登做咁多嘢，平時都好夠靚啦，係啦。但係佢唔係，佢喺嗰度佢冇撚停到，OK 嚇，佢喺嗰度佢延伸落去。你因為啲乜嘢會突然之間咁樣去黐個假眼睫毛？咁我就好 sam 虛咁樣講咗一句因為咧我有 friend 同我講話，我平時化妝太 hea 啦，即係正常化妝都要有眼妝噶嘛，但我從來都唔化眼妝，我就係打咗個底，即係佢調均勻啲膚色，我就行出街。佢就覺得你係咪女仔嚟㗎？咁我就覺得可能我都要 girlish 少少，咁咪黐咯。跟住咧嚟了啦！佢嗰晚喺食飯之前用半個鐘頭教訓我，就係覺得咪住半個鐘頭咁誇張，就係為咗黐個假眼睫毛。冇錯。有咩教訓你啊？佢話你咁冇自信嘅咩？你俾人講兩句，你就開始懷疑自己，然之後你就走去順住其他人嘅諗法，去做一啲符合其他人預期嘅嘢。喂，你冇錯嘅。跟住咧，我就開始反晒白眼咁樣啦。當然周圍都好黑，佢應該睇唔到我反白眼，所以佢會 keep 住係咁講，冇停到。其實你從來都冇透露過，你男朋友教書嘅係咪啊？佢就係教我一個咯。你嗰啲係調教。我屌唔係啦，我都係 S 嚟嘅，調咩教啫？有冇咁長氣啊？佢有啊，然後咧咁，因為佢不斷咁攻擊話我自己對自己冇自信 ，which 其實你知我唔係噶嘛。咁於是我就再講多句啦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咁耐即係一齊咗咁耐，我都好耐冇聽你去對於我個樣有任何嘅評語出嚟。即係佢平時咧出街望到啲女啊，哇嗰個隻腳正，喂呢一個 fuckable，嗰一個又 girlfriendable。咁佢講完呢啲之後，我就會諗，咁我係乜嘢入步咧？黐線！但係佢從來冇去幫我個樣打過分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嚇！
即係我啱啱識佢嗰陣時，佢有我諗下你，㗎。我唔係，我而家諗下你需要啲乜嘢嘢？我需要人哋讚下我咯。咁你有冇表達過啊？我有啊，然之後咧，佢同我講話，佢覺得好 hurt 啊，聽到我講呢句。嚇佢好 hurt，咪住，咪住，佢好 hurt。冇錯。我完全理解唔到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下、説明下？佢覺得好 hurt 嘅原因係因為點解佢同我一齊都咁耐時間，大家都已經個感情唔係建基於外表，唔係建基於 sex，而係一啲更加深層次嘅嘢。佢話：咁唔通我日日同你講，哇！你今日真係好 gorgeous 啊！你今日真係個樣 look amazing 啊！佢唔會咁樣噶，因為我同你之間已經唔係再去着重呢啲嘢，但係你竟然係因為話覺得我好耐冇讚過你，所以你就去黐個假眼睫毛落去，我覺得好 hurt，因為我覺得你唔明白我。哇！調翻轉，你知唔知道喺我黐假眼睫毛嘅時候，佢個驚嚇嘅樣係話俾我聽，我嗰個 look 唔合格，其實係我 hurt 緊，突然之間變咗我 hurt 佢咯，見鬼咁佢個樣係。係啊，佢個樣真係見鬼咁啊！同埋咁樣，喂，其實咧，佢係一個容易受傷嘅男人嚟㗎，離晒譜啊！咁其實即係我覺得普遍嘅男人咧，就好少會延伸到咁多嘅嘢，即係最多咪話哦，你整咩啊？哦，你咩咁？但係我又唔知係咪因為你講嗰句説話，你去 complain 佢好耐冇讚過你，係啊。而令到佢覺得 hurt 到佢，即係點解我哋仲要用讚美啊、歌頌啊呢啲咁嘅嘢嚟到表達我哋之間嘅愛咧？就係我覺得好似我同你出街，你覺得好似一個師奶企喺你隔離咁樣，平平無奇嘅師奶，跟住佢就開始嚟了。唔係啊，個問題係咁喎，佢冇覺得過喎。係，佢冇覺得佢冇講過，但係嗰下我開始已經咧啲委屈累積咗，因為我只係黐一對假眼睫毛啫，跟住你無限延伸咁樣咧，喺度批評咗我20分鐘，我已經覺得我已經忍緊，一路喺度忍緊唔好爆啦。其實你知唔知去到臨入餐廳之前咧，我係忍唔住眼汪汪、淚水汪汪咁望住佢，同佢講。其實都係一對假眼睫毛啫，你唔使上綱上線，又話我冇自信，跟住又話我唔堅定對我哋嘅感情，然之後又話我唔解你。唔係啊，我直頭聽咗你咁耐咧，我直頭係想話夠啦，即係一個生日啊嘛，大佬，你居然可以講咁多嘢，係咪？係啊，咁but anyway 過咗之後諗翻，我都覺得係 sweet 嘅，因為我知佢個人本身係一個點嘅人，佢其實係一個唔太講嘢，講嘢只係一句到 point 就完嘅人嚟嘅。咁都知道，但佢都為你講咗喺佢心目中半個鐘頭嘢，係啊，屌你老味，係啊，咁樣安慰自己，佢都鬧咗你半個鐘啊，算唔算啊？好恩慈你啊！係好恩慈我屌，你幾晒咪犯賤㗎？你到底有幾 M 底啊？我唔係 M 底，但係每一個人對於愛嘅表達個方式都唔一樣。咁但係對於佢嚟講，佢表達嘅愛咧，其實就係暗沉咯，即係媽媽嘅愛咁樣。我而家喺個腦嗰度咧諗緊咧，即係我都檢討下自己。哦，原來有啲暗沉嗰啲人，因為我都覺得好煩、好囉嗦。即係同埋咧，又係有時即係學你話齋嘅説教咧，好耐。即係有時我直頭話，哦，係咯係咯。即係嗱，例如課日3號啊，唔係真嘅呢個，即係可能揞你啊，你早啲瞓啊，點樣啊，點樣保養下自己啊，乜乜乜嗰啲。咁話哦，好啊，係知道，繼續講3、5、7、15次，我都會覺得夠啦。3、5、7、10好啦，係啊，3、5，跟住就乘上去就15次噶啦嘛。即係點解可以咁陰沉？但係我而家檢討下我自己，我真係唔係一個溫柔嘅女仔嚟㗎。即係你就識得話，其實我覺得好 sweet 嘅，佢肯花時間去揞我啦，佢好在乎我哋之間嘅關係，我哋之間嘅諗法啊咁。我真係要向你學習，初四好嘢。唔係，咁佢
點講？佢同我講嗰啲嘢有少少咧，真係好似嗰啲正向教學咁樣。佢係想我 be strong 嘅，即係我明佢個出發點係乜嘢。咁佢事後佢都有同我講話，佢覺得有機會佢自己係反應過大啦，因為佢知道我嘅目標係啲乜嘢，而我嘅目標係唔容許我咁 weak。嗱，我覺得佢會就係呢一度，我覺得你可以改進，因為我唔想你第時喺更大嘅地方賴同一樣嘅錯。咁所以我明佢嘅。我係咪好 understanding 啊？係咪好 girlfriendable 啊？唔係，佢唔讚我，你讚我，不如我覺得嗱，我唔會讚你，留翻你男朋友讚你。嗱，我係會覺得咧，其實佢係你嗱，我哋都有一啲集數講過啦，佢真係你嘅人生導師咩？不過喺你哋兩個男女朋友嘅關係上邊咧，佢有時就即係都冇係。即係點講咧？即係我打扮下，我為咗你開心下、靚下，都能夠咁大道理。即係我諗翻，我有冇咧？我都試過喺旅行裏邊，即係覺得譬如我哋有一餐會去食好啲嘅，咁我咧就因為一般去旅行其實你唔會帶條裙啊或者咩，咁我帶一條裙，咁我就會係着出嚟，我話我今晚着裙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靚唔靚啊？咁對方都係話靚喎，但係呢個都好好笑嘅。但係真係你咧，你唔靚喎，咁但係跟住到出門口咧，可能你搽下唇膏整下嗰時咧，佢就會話：喂，行啦，其實邊有人睇你啫。好撚香，一啖沙同一啖屎啊！呢啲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你講下呢個，我又諗起。我咪話人咧，總係重重複複吸引同樣嘅人嘅。我想話我有一個 ex 都係咁樣嘅喎，即係去旅行啦。咁你知女仔去旅行就會覺得可能會影下相，即係以前嘅我就唔係而家嘅。而家我好少影相，但係以前都會去打下卡咁樣嘅後生女啊嘛。跟住咧去旅行，咁我會可能執3-4對耳環咁樣去襯衫。係啊，然後咧。去到酒店啦，咁啊將啲嘢 hea 出嚟啦 ，OK？ 係啊，一 hea 出嚟，佢望到我堆耳環，你戴咁多耳環嚟做乜嘢？我哋會玩水上活動嘅喎，你唔好同我講你諗住帶住對耳環落去浮潛。咁我心諗，咁咪戴耳釘咯，浮潛嗰日，咁唔使落水嗰日，我咪可以帶啲叮叮噹噹咯。你做乜唔明我嘅啫？哎呀，即係我覺得，喂，我其實都係咁咯，同埋咧，真係有陣時好。我唔知啊，可能男人全世界都係咁上下嚇，即係佢哋會覺得其實你最真嘅面目我都見晒㗎啦。咁點解單獨同我一齊去街啊，或者去旅行，你仲要打扮咧？佢哋都會有咁嘅諗法㗎喎，即係會覺得喂，行啦，是但啦，你咪住發。但係呢樣嘢咧，因為我會表達，我會講出嚟，我會講好多次。即係譬如有陣時傾偈就話，喂。嗱，總言之咧，你唔好俾壓力我。你話幾時出發？我喺 before 嗰陣時，我做好我嘅嘢，咁有改進嘅，即係慢慢就佢就會唔理啦。即係大家都要磨合啦。係啊，因為初真係㗎，即係譬如我話最大咧，好似你耳環嗰個，真係咁啊！即係你譬如你去到酒店房揈晒嘢出嚟，佢就會話帶咁多嘢做咩啊？即係譬如一個叫化妝袋嘅嘢咧，帶咁多嘢做咩啊？咁啊化妝袋咯，化妝袋，你化咩妝㗎？但係其實嗱，你都識我咁耐，我嗰啲妝真係同我差唔多㗎，即係一樣啦，冇眼妝，即係求其調咗啲面色啊，畫下眉搽個唇膏啊，個樣係啦，跟住話化咩妝啊？做咩要化妝啊？其實精神啲咯。係咯，咁我行出即係我雖然係同你係會落晒妝啫，咁又唔代表咁我無時無刻都要咁嘅樣噶嘛，你自己都要開心啲、精神啲噶嘛。呢個我諗男仔，但係有冇啲男士好中意另外一半好靚靚？我諗有嘅，肯定有啦，係咁啱我同你識嘅都係鋼鐵直啫，屌！嗱，我覺得仲有一樣嘢就係咁。我同你識嘅都係鋼鐵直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平時咁污穢嘅妝容啊，其實就係吸引到啲。喂，屌你啦！冷靜啲，老娘我吊仔嘅時候，
都戰鬥格㗎，屌你！10年前啦，你唔睇，你而家都好戰鬥㗎，即刻動撚起咗。哎，我見到你啦，又低胸又動起腳咁，你冷靜啲，好似即刻搲件衫俾你睇，屌你！雖然我冇乜，唔係都有㗎，都有㗎，即係都幾正喎，係拉到去粒釘嘅邊緣啦，又。妖你啊！你唔好成日炸啲耳所我睇你啊，冇興趣啊。雖然都正嘅，知能線，因為唔飲可樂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，唔飲可樂。係啊，所以好大鑊嘅，其實同鋼鐵男拍拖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最撚抵死嘅地方喺邊度咧？佢唔使你化妝，但係佢出街瘋狂及女。咦？係噃。即係咧，又啱我去化妝靚靚咧，佢覺得啊，稍為咩咧就及噶咯喎。係啊，佢覺得你唔使噶啦，即係咧，你而家乜撚嘢意思啊？即係你出街有大撚把女望，你唔使望我，所以我唔使 dress up 啦，係嘛？唔係，咁又唔好咁講嗱。仲有一樣嘢就可能啲男士覺得係私家嘢咯，即係佢都嗱，因為我都有試過嘅，又係去旅行，唔記得咗去邊度，咁咧就即係帶一條好短嘅裙，咁佢就突然間話咁凍換翻條褲啦，咁可能都真係呢啲即係唔知咪又唔想其他人睇啦，可能係咁啦。咁呢啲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唔知，我而家咧喺度諗翻轉頭，究竟嗰陣時係因為我後生仲未年老色衰啊，定係嗰陣時佢只係當 SP 唔係女朋友，所以都 fucking care。因為我咪話我細個其實都會戰鬥格嘅，即係褸吊裙嗰啲，我後生嘅時候都會有着嘅褸吊裙加高踭鞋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有一次我翻工嘅時候，隔離有2個男仔經過，咁跟住佢哋一路係咁望住我啦，即係離遠已經望住，咁啊經過咗之後，我唔知佢哋仲有冇望啦。咁我男朋友見到，當時佢只係炮友啫，OK。咁然後咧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：哦，頭先嗰2個男仔一路係咁望住你，哦係咩咁？咁我唔會同佢講，我都留意到噶嘛，冇搞到自己好似好中意周圍吸引人哋目光咁樣啦。哦係咩？然之後佢就話：不過我着到咁，如果出街我見到唔識嘅女咁着，其實我都會望多2眼咁樣。OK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而家咧，佢就會同我講：喂，你都呢個年紀啦，其實呢個年紀你就要做翻呢個年紀啱嘅嘢，嗰啲唔啱你着噶啦。跟住。出街我都話我見到啲格仔短裙，你知聖誕節係最撚多格仔短裙噶嘛？係。跟住我話我想着，我唔着紅色啦，我着啡色、黑色嘅格仔，即係低調格仔 ，OK，Burberry 格仔。跟住佢都話係你唔好啦，你都係平實啲啦。跟住我就會喺度諗做乜嘢啊？而家我年老色衰啊！好香啦！而家即係如果我做你個同學，我而家好香嗱，因為你講即係好似。我同我一齊去旅行嗰個，佢會講話：誒凍啊，你着翻條褲啦。嗱還可以，佢做咩要加咩？你而家一把年紀，唔係佢又唔會話一把年紀，佢就係話都要做翻啱年紀嘅嘢，係啦，過咗嗰個年紀咁樣。咁你明唔明？就係因為咧日積月累，佢會同我講呢啲嘢，所以嗰日咧我黐完個假眼睫毛之後，見到佢望住怪獸咁嘅樣，我就會即刻啪啪咁樣掹晒2個睫毛落嚟。得啦，你唔好撚再望住我，你望住我令我覺得好尷尬啦，屌！咁最後尾佢講完一大輪，你又知道你咁之後就冇事啦，係咪？冇事，我同佢之間，我覺得其中一樣好難得嘅嘢係，我同佢之間好識分，有啲乜嘢係只係日常中雞毛蒜皮嘅小事，有啲乜嘢係影響價值觀，大家係需要真係出嚟好清楚講清楚嘅嘢。咁啱啱呢一個假眼睫毛，其實好明顯就係一啲雞毛蒜皮嘅小事嚟，咁就唔會大家一路係咁招落去，過咗就過咗咯。啊！你講諗起咧，我又突然間諗起一件事喎。我呢件事令我就又覺得咧，即係我呢個人係咪有問題啊？咁咧，我咧就即係都有一個好好嘅男性嘅朋友，我哋每一晚都會傾電話嘅。咁咧我就發覺咧，我其實發覺咗好耐㗎啦，但我最近咧終於尋求咗個真相，我就發覺咗點解如果佢打電話嚟。
我冇 pick up 到。係如果我係一段時間，可能幾分鐘啊，甚至10幾分鐘、20分鐘之後先覆咧，就冇事嘅，佢就會嗯接翻我電話。但係每一次如果我係 pick up 唔到個電話，可能只係啱翻房咁樣見到電即刻打話翻俾佢。響完之後，我即刻打翻俾佢咧，佢係唔會聽嘅，係要我打2、3次先聽。咁我咧都不以為意嘅。其實咧開頭啊嘛，係好耐之前已經係咁噶啦。咁我就每次都話：哦，點解頭先唔接電話㗎？咁佢就話：哦，係咩？係咩？哦，咁咩樣耍係咩？過啦。屌你啦！你睇個電話，你見到未接嘅記錄㗎嘛？仆街，佢做咩扮嘢我啊？係好多次，即係無論日頭夜晚都發生啊！喺公司都試過，我就話：喂，你都唔接我電話嘅？係咩？係咩？跟住我：喂，你睇個記錄啊！我打4次俾你啦，即係嗰啲咁。佢扮嘢好撚渣喎咁。我因為覺得冇理由咧。如果你呢頭打俾我，呢頭打俾你，你點會接唔到我電話咧？咁好啦。早幾日咧，我終於咧有咁樣發生咧，我就好好奇，認真咁樣問佢。係。我話：喂，點解我發覺咗一樣嘢？逢親如果我接唔到你嘅電話，而我係即時打翻俾你，你都會幾次都唔聽。其實你係咪特登㗎？你問得咁撚白啊？係啊，其實你係咪特登？因為我之前唔白係問咗好多次㗎啦嘛，即係我唔接電話，咁佢求其話：哦，有咩？你有打俾我咩？咁我話你係咪特登啊？其實我唔知我點解早幾日突然間諗你係咪特登嘅咧？咁我問佢咯，跟住佢就話：咩啊？跟住就笑啦，開始。跟住話：你真係特登㗎？跟住都係笑，跟住我就黐線啊！你低能㗎，小學雞嚟㗎，話啲咁嘅嘢，你覺得因為我唔接你電話，所以你要報復唔接我電話？你咪黐線㗎！你咪細路仔嚟㗎！跟住咁佢都係支吾以對，有啲尷尬咁樣笑咯。跟住我仲要，但係你做乜嘢佢仲冇認。咁樣搶佢啊？其實你問我，我又覺得有啲 sweet 喎。唔係啊嘛，sweet 喺真咩位啊？喎，佢 sweet 嗰個位就係佢喺度用一啲佢覺得唔覺眼嘅方式嚟呷醋咯，又或者嚟調戲你咯，即係覺得好啊！你而家唔聽我電話，你知唔知道？以前咧有一個溝女嘅節目係 TVB 咧，喺度講話你要令到嗰個人咧對你保持一個新鮮感，又或者令佢 keep 住想同你講嘢咧，你要睇住佢覆你嘅時間。Let's say 佢 send 個 message 俾你，你隔5分鐘先唔係你 send 個 message 俾佢，佢隔5分鐘先覆你嘅。咁佢覆完你之後，你就要隔10分鐘你先覆佢個 message，你要比佢更加忍得。你有冇聽過呢個理論？我有，佢係咪佢就係將呢個理論放喺你身上應用？我唔玩啊嘛，因為咁佢玩咪得咯？個電話喺佢隻手度啊嘛，屌你！你玩唔玩有乜撚嘢所謂啫？佢唔聽你電話嘛？哎呀，好癲啊呢單嘢！跟住我直頭係過，可能到隔第2日啦，再傾電話都話：喂，我真係好想知道，我琴日問你嗰個問題，其實你咪特登咁樣玩電話，逢親我唔接你嘅，即時 call 你嘅，你係唔會聽。我話，譬如我有時沖緊涼嗰啲咧，我係即係可能隔10幾20分鐘先覆你，你又即刻聽㗎喎。你係咪真係咁㗎？咁佢都係好尷尬咁笑，即係認咗啦。係啊。哇！低能㗎，佢沉船啊嘛，普通朋友唔應該咁樣㗎噃。唔係佢本身可能都係低能嘅咧，對所有朋友都係咁嘅咧。我唔覺得會喎。係咩？我以為小學雞咯，因為你試下你老闆打俾佢，佢撳唔撚膽。我揾老闆冇撚聽電話，老闆你打多3次嚟我先聽你電話，一定唔撚會咯。對同事都一定唔撚會咯，屋企人亦都唔會咯。應該唔會。唔好咁小學雞。喂，佢喺你面前可以小學雞咧，其實你要明，男人係一種自尊心好強嘅動物。咁佢唔可能喺其他人面前去顯示咁低能嘅一面，即係好似我男朋友咁樣，有一啲低能嘅樣咧，都係得我同佢一齊嘅時候，佢先會做嘅。哦，咁又係啊！我同佢之間我都有。即係最初相識嘅時候，咁佢都有講一啲佢自己內心世界嘅嘢。咁佢都話其實即係可能係細個嗰啲嘢啦，都冇傷大雅。但係佢就話
其實我從來未講過俾人聽，點解我會笑嘅？即係我覺得無傷大雅嘅嘢，佢就好感性咁話。其實我從來都冇講過俾人聽，即係個 signal 嚟嘅喎。咩啊？係個 signal 嚟嘅喎，呢個係咩？係啊，就係好特別嘅人。係啊。哦，即係告解嗰啲，我係嗰啲喺個唔係告解咯，屌你，係你有個好特別嘅位咯，佢唔介意俾你知佢咁撚低能。啊，係啊，我唔介意俾你知，我就係小學雞咯。哎呀，黐線啊！原來係好 sweet 啊！哎呀，我真係唔識得享受，我真係唔適合，我真係唔適合嘅，真係。哦，原來咁，即係原來呢啲行為，你就應該覺得，哎呀，好好玩啊！真係好特別噶，你同我玩呢啲小學雞嘢，好衰㗎。又或者掉兩我又唔打電話，又唔聽你電話，咁大家就無限咁唔聽電話玩咗晚啊嘛。其實已經無限咁唔聽電話，呢個乜遊戲嚟㗎？咁先特別噶嘛，大家黐人線，唔係嗰個溝通就係唔溝通係咪？咁啊，我睇下你打幾多次嚟，我唔撚信你可以打撚到1點2點。最特別嘅禮物就係冇禮物嗰啲理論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我送個空氣俾你。黐線！我冇諗到，我試下啦，我試下學一個識得接收人同埋溫柔啲嘅真正嘅女人，係咪？唔關事啊，你溫柔過我，不嬲都。啊，唔係啊，真㗎嘛？不過你不解風情咯，屌你！係啦，呢個覺得啱啦，係啦，不解風情，男人嚟嘅真係，係啊，真係不解風情喎。如果你咁講，呢個形容得我比較啱啲。係啊，你不解風情咯。你好簡單，其實好多人都講㗎，男仔喺自己中意嘅女仔面前咧，通常都會大細路啲㗎。都係。唔係咯，佢擺到明就同你玩電話遊戲，即係好似咧啲小學雞打電話過去咧，啲人一拎起個電話就即刻收錢嗰種咧。佢可能遲啲就係咁啊！你打俾佢，跟住佢着一着喂咁樣，你喂完，跟住佢就收錢。唔得，呢個留翻俾我玩。我同佢玩嗱，應該係佢唔接我電話，跟住我打3、4之後，佢一接咧我就咁又收線，係啊，咁就唔使傾啦嘛，成晚。係啦，冇錯。跟住，如果佢問你點解吓冇啊，我費事響咁耐煩到你啊嘛。跟住我收線嘅時候吓乜你着咗架咁？黐線！唔係我而家諗翻咧，呢件事發生之後，仲有冇咁玩過咧？即係我去熬咗佢，挫咗佢之後，唔得，我要試下佢打嚟嗰陣時，我唔聽，然之後再打翻俾佢，睇下佢矯正咗未先。專登唔聽啦，係啊，專登唔聽，然之後即刻打翻去睇下矯唔矯正到，佢知唔知道？好好奇究竟你哋兩個係乜嘢嘅關係會玩呢種遊戲？朋友，好好嘅朋友咯。你試下打嚟我唔聽，係啊，我打俾你。我同你講過好多次，我打電話俾你係一定要聽嘅，因為唔緊要嘅嘢我係唔會打俾你。其實都係啊，如果我打電話俾人啊，都係嘅，因為而家通常都打字噶啦。係啊，同埋我就算打電話俾人，我可能都會打字問咗，即係如果係啲唔撚關事啊，純粹諗住鳩噏嘅嘢，都會問咗先。你而家方唔方便聽電話？咁跟住先打電話過去嘅。係啊，正常嘅，我覺得正常嘅禮貌禮儀咯，喺今時今日，因為好似真係方便先傾啦。如果無謂嘢，咁只有好 close 嘅人咧，先可以冇原因但係不撚斷咁打電話俾你，係冇預先知會你嘅情況之下就打嚟突擊檢查咁樣樣。都係嘅。咁你怕唔怕人喺冇預先知會你嘅情況底下 FaceTime 你？唔會喎，冇人會 FaceTime 我㗎喎。我巫婆咁嘅樣，你打嚟係諗住嚇親自己。唔係，因為其實呢一個嘅好朋友，佢就係最初嗰陣時係有咁嘅行為，我係唔接 ，and 我係鬧佢，即係我覺得喂，真係好唔禮貌咯 ，FaceTime 唔好搞。喂，如果我嗱，首先我會唔接啦，當然。同埋我覺得都真係你要 ready 咯，都冇必要 FaceTime 啦。我識嘅人都你會唔會同你男朋友 FaceTime？
唔會，因為佢都唔中意自己喺個 cam 入面嘅樣，咁佢點會俾我睇佢喺 cam 入面嘅樣咧？係，真係好難嘅一樣嘢。但我最近有 FaceTime 佢喎，我真係衰。我最近咧有 FaceTime 過佢若干次咧，都係得一個原因嘅啫，係咩事咧？就係唔識路。唉，屌！我而家發覺咗唔識路咧，FaceTime 係一個好好嘅工具。係啊，即係以前我真係會問咧，跟住人哋話嗱，你而家點樣啦？行幾多米轉右再轉左。其實阿詩詩小姐，你有冇諗過唔識路 Google Map 會快過 FaceTime 咧？唔係咧，FaceTime 快好多嘅咧。屌你都幾撚棘嘅喎！正常你唔識路，而家現代人都係撳個 Google Map 出嚟，揸車嘅就高德地圖。我屌你老味，你唔識路係 FaceTime，你係咪棘咗少少啊？我最近發覺，我之前咧，嗱，我最近點樣發覺咧？就係我有個朋友咧住喺啲村屋啊，咁咧次次咧佢都要出嚟接我嘅。咁咧我突然間有一次咧就話：喂，不如唔使啦，我 FaceTime 你咪得咯。即係落咗，其實我嗰次都 call 車㗎啦，即係已經落到嗰個村附近，但係無奈係車入唔到嘅。亦都你知啲村有時冇乜明確嘅門牌啊嗰啲咁樣嘅，咁我就好聰明咁話：誒喂，不如 FaceTime 啦。咁我就發現呢個真係好好用，係啊，真係好好用。你直頭喂。嗱，我而家喺度學啊，得，嗱，你行多幾多步啊？你見到有綠色鐵閘啦嘛，轉過嚟啦，行左啦。喂，跟住我就發覺，我一唔識路嘅時候就揾我呢個好識路嘅朋友 FaceTime 佢咯。咁啊，喂，其實我而家諗翻咧，我對佢都幾唔公平。佢次次都接嘅喎，咪係咯，係啊，佢次次都接做次次。我咧 FaceTime 咧，因為我係目的係揾路啫嘛，所以我即係你係唔會俾佢睇你係擰去出邊。我好撚努力啲啦！屌你個人真係好撚好，佢咧就俾我睇住佢個樣咯，好賤啊，係嘛？我次次都會即刻將個鏡擰咗出去先，咁樣唔使睇我個樣啦，因為揾路嘅啫，我純粹係咁。因為我諗女仔同男仔真係好唔同嘅，即係難啲接受咁樣無端端俾人望住。雖然你而家望住我，我亦都望住你。係咯，唔關事嘅。你有咁大包袱咩？你見我長期同你喺度吹水，我都係臨 hea。唔係啊，你好特別㗎，你好特別㗎，特別 hea 係咪個樣？我同我親密嘅人都唔會咁樣㗎。雖然我有素顏嘅，我對住佢，我落妝嘅。但係你話咁樣對住個 mon，我覺得真係有啲尷尬咯。咁冇計啦，我同你就咁喺電話度錄音嘅話係唔夠好聽嘅。我一定要睇撚住你啲表情咧，佢鬥鳩你同面鳩你，同埋好好睇嘅，黐線啦！你又性感又靚，你黐線啦！唔好撚亂咁講嘢，啲聽眾唔知我咩樣㗎。你唔好誤導人。唔會咯，應該唔會咯，係啊，大家都冇諗住出樣，冇諗住出名，我哋就係出聲嘅啫。唔會啦，冇啊，冇得出樣，冇得出樣，出公仔圖案就得。OK，呢個可以。咁咧，我其實啱啱嗰個新年咧，我都係返咗大陸噶嘛。咁我返大陸之前，我男朋友竟然記唔記得我同你提過，我同佢係從來唔會去理對方行蹤嘅，即係例如你喺邊度啊，同邊個做緊乜嘢啊嗰啲，完全唔理噶嘛。竟然喺我返大陸之前一日，佢同我講：你咧其實如果去啲咩地方，即係總言之，你返到去唔係留喺屋企嘅話，你可唔可以講聲？有陣時你返去咧，無啦啦2-3個鐘唔見咗人咧，其實係會擔心。跟住我心諗，我都喺屋企打麻雀啫，同啲表兄弟姊妹。你個死婆，你仲反眼依家個樣？唔係咁，因為真係啊嘛。好 sweet 咩？啊，咁係嘅，因為咁耐以嚟，其實佢從來冇 care 過去邊度。我終於苦盡咁耐啦，屌你老味！我終於覺得我係應該要去俾少少 attention 嘅寶貝。嗱，我覺得
仲要係點講咧？係佢自己突然間提出，而呢樣亦都係你從來都冇啊，所以你就覺得哇！我苦盡甘來去形容呢件事咯。即係我諗，如果正常啲情侶咧，就從來已經係咁。嗱，我覺得呢樣嘢係點講咧？我有冇咧？雖然我就唔係呢種關係，但係我都有要求。佢翻到屋企話聲俾我聽，我有個噃，我唔會我真係有㗎，個，不嬲都係啊冇㗎。我想最多知咯，係揸咗車之後咧，咁每一次泊完車，我就會同佢講：哦，泊好車啦咁樣，因為要俾佢知道我已經離開咗條路啦，我安全啦。佢成日都覺得我揸車好唔安全。咁然後上一次咧就係點解佢話我消失咗2-3個鐘咧？嗰次係咩事咧？因為我趕車北上。咁我去到珠海過關嘅時候，隻手得閒咧，就 send 咗個 message 同佢講：哦，喺珠海過關啦咁樣。咁然後過咗珠海之後，我度 Ray Round 都係高速嚟噶嘛。咁然後我又唔需要入服務站嘅，即係唔使入油啊，唔使去廁所嗰啲。咁由珠海翻到我婆婆屋企係2個幾鐘喎，即係差唔多3個鐘啦，塞埋車。咁佢就話我嗰2-3個鐘唔見咗人，佢會覺得好擔心。跟住我揸緊車喺高速，咁你講啊嘛，但係你要咁耐咩？翻去原來原來佢係唔知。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交代咧，其實我點解話我都有呢個習慣，其實係一樣，因為佢都揸車嘅，咁我就會覺得咁你一路係可能送完我翻屋企，咁我都想知你係安全翻屋企。但係你話平時佢日常運作啊、weekend 啊呢啲就我就冇話要佢即係話俾我聽你出街啊、翻嚟呢啲係冇嘅。咁因為呢啲冇嘅。同埋我翻去我婆婆度咧，其實好多時咁有人喺隔離傾緊偈、吹緊水啊、食嘢、飲食食、打麻雀嗰啲咧，咁唔會見部電話噶嘛，掂都唔掂。咁然之後佢就話：成日咧翻到去咧，你就完全唔見咗人。跟住我喺度諗，我又唔會出軌啊，我又唔會做啲咩。但係佢個感覺就係我唔知你去咗邊度。咁你喺一個我唔熟悉嘅地方，我會擔心。其實有呢一樣嘢 trigger 到咧，應該係因為佢知我嚟緊有機會要去印度出 trip。佢咧係千叮萬囑，如果你去印度，我唔該你除咗開會嘅地方同酒店之外，你邊度都唔好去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唔係話歧視嘅，咁先唔好講人身安全啦。就係而家印度啲水都好污糟，連印度人都會飲水中毒死嘅。咁我呢啲免疫力咁低嘅就唔好再走啦。冇，我覺得其實佢都係表達好 care 你嘅，只係你可能覺得，咦，突然間唔習慣咯。以前唔係咁咯。係啦，只係突然間有啲唔習慣啦。我又覺得正常嘅，因為尤其是揸車，即係我唔揸車嘅，咁我就會覺得揸車嗰個，即係尤其是我頭先都講你送咗我翻屋企，咁我都好想知道你安全。都係㗎。平時我車完你之後，你都會問我：喂，你翻到去未啊？咁樣你不嬲都係嘅。我都係㗎。我對其他啲朋友咧，有朋友都話過我你幾得意、幾細心嘅。我譬如尤其是女仔同女仔去完街咧，我通常咧，就算佢哋自己翻屋企咁，我都會話翻到去講聲，因為話晒都女仔嚟嘅嘛。係，而家男仔出街都好危險嘅。如果遇到啲痴女嘅話，始終都冇咁直接㗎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俾人拉入廁所嗰啲有冇㗎？嗱，你頭先講係痴女啊嘛，我覺得體力上即係喺體力上就難啲。咁但係你話男仔出街都危險，就係佢都係遇着一個男仔去施暴佢，就機會就好，危險程度就高好多啦。即係掹你入公廁嗰啲四腳獸係咪？梗係啦，你話女仔就難，體力上始終都唔得嘅。係咪先？但係如果你遇着對男仔有興趣嘅，又好冇有力又大隻嘅男仔咁就，咁就好危險啦！真係。我覺得我哋揾集要揾個男嘅嘉賓上嚟同我哋傾下。喂，好想我喺呢度呼籲咧，即係
嘉賓啦，無論男女啦，無論即係你哋有啲咩話題，有啲咩想聽，都可以去 DM 我哋啦。除咗喂，其實我好想咧，如果你哋有一啲問題啊、感情啊呢啲啊、疑惑啊，咁都可以可以揾下我哋喎，我哋可以讀下信啊。即係雖然我哋真係唔係專家，但我哋係兩個八婆，我哋兩個八婆係可以俾到兩個八婆嘅意見大家。喺我聽嘅 podcast 嚟講，香港咁計，我哋都算尺度好撚大。係咩？使唔使收翻啲啊？唔使，我覺得佢哋就係中意我咁麻甩同中意你咁 mean。我係 mean 嘅咩？你 mean 啊？因為你走去問我，你去中環有冇人會同我講廣東話，仲唔撚夠 mean 啊？屌你！好撚 mean 啊！咁樣係 mean 噶啦，我仲以為我係其實有啲真心交啊。唔係啊，即係 mean 我，但係我覺得 OK 嘅。我知你講緊笑。係，同埋我哋我善意啊嘛呢啲。唔係咯，唔係咯。喂，男嘉賓呢樣嘢真係要諗。我好想知道男嘉賓咧，即係會唔會係同我哋有好多火花，同埋我哋好多嘢，其實成日想咧都問下啲男仔會到底係點嘅咧？即係例如，我覺得首先咧，第一個捉到冇割過包皮，同第二個捉過，我都係同你諗緊同一樣嘢，俾你搶先咗講，禮讓咗嚟。我想話第一個問題有冇割包皮？係冇錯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有聽開嘅我哋嘅朋友又好啦，聽眾又好啦，大家注意啦，上嚟咧要做男嘉賓嘅話咧，就預咗要答一答你究竟有冇包皮。係啦，最好就係好想揾一啲係細個冇割，大個先割嘅。我都想知道有包皮前、有包皮後，係冇包皮之後，屌乜嘢有包皮之後啊！屌你老味，我而家諗我諗緊聽朝買腸仔包食。我哋你做乜嘢事？你做乜嘢事？我哋已經差唔多50分鐘，過咗50分鐘，你先開始喺度諗食腸仔包。你下次可唔可以節目一開始就講腸仔包？即係腸仔包的節目啊咩？因為而家諗起聽日要翻工，已經諗起，唉，食個腸仔包先。所以唔係腸仔包，唔係你諗嗰啲。放假嘅時候先開食腸仔包。咁就睇下有冇包皮啦。如果冇就齋腸仔啦食。係我中意食腸仔多啲嘅，食肉獸嚟噶我。我 OK 嘅，我連皮食。但我都食腸嘅，一齊食。我唔想答你，我唔想答你呢個問題。咁我哋完咯呢集咧，俾個結尾聽。今日係咁上下啦 ，OK， 差唔多啦。咁大家中意聽嘅可以subscribe 我哋嘅 podcast 啦。咁亦都有啲乜嘢係歡迎大家喺我哋嘅 IG 同我哋DM 我哋嘅。咁我哋嘅 IG 係 lady.dry。咁係咯，基本上你睇我哋嗰個 description 都會見到噶啦，自己大家撳入去啦，叻仔嚟噶啦，叻女嚟噶啦，快啲揾我哋，俾多啲料我哋。係啊，俾啲靈感我哋。如果唔係咧，當我哋靈感枯缺嘅時候咧，呢個節目就 game over，GG。唔好咁樣啦，啱先話過試用期，加油啊！係啦，我哋會繼續努力噶啦。咁呢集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